歡迎翻到嚟我哋嘅餓狼傳說，我哋終於翻嚟啦！我係薯仔啊！哦係啊，你嘅臥底啊，係啊，連自己個名都唔記得，唔係冇辦法啦！呢排啲流感好勁啊！呢排係啊，我哋兩個咧輪流瀨嘢，係輪流係咪？嗱，你啊日本翻嚟啦，我原本咧係諗住日本翻嚟都仲可以係咯，可以講嘅，係啦，新年前整多集噶嘛，原本點知咧係咯，即係我哋即係人線不如天線，係啦。啊！大家病咗，係啦，就俾個天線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講日本唔講啦。係啦，係唔講住，以後嘅機會再講。唔係太舊啦，而家嗰啲人咧話，如果你要知嘢上網睇嘅時候已經舊咗啦嘛。我覺得其實如果好嘢嘅話係唔會過時，經典係永不過時噶嘛。係咪啊？即係親情嗰啲係嘛？哇！你又唔好咁樣噶嘛，本係。我第一個諗就係呢啲獅子山下。咁呢個係啱嘅，呢個係。咁今日咧，我想講呢個唔係我哋想講，其實係咯。大家都知我哋兩個肥仔嚟噶嘛。你認唔認啊？我認，但係我哋講過咩？你而家好似白開大鑊喎。唔係，大家如果有留意我哋個 logo， 係即係我哋餓狼傳說個 logo， 係兩隻肥狗，肥嘢係啦。according to someone 咧，我哋嗰兩隻係有名嘅，不過遲啲先講。係 OK， 咁啊，嗰兩隻都肥肥地㗎。啱係。你見到？唔係，我以為淨係整 Q 版㗎咋，所以先搞成咁㗎咋。唔係，即係我哋本身冇咁肥嘅，好虛偽。嗱，咁啊，而家我哋咧就開通咗我哋嘅 website。OK， 咁啊叫做 bilibala.ca 啊。係啊，咁啊 bilibala 係 .canada。係啦，就係加拿大嘅 Bilibala。係嘅啊，咁樣咁啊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啦，可以上網睇下啦。係啦，所有嘅集數都喺晒嗰度噶啦。係啦，就會比較易 access 少少啦，即係喺嗰邊隨時可以揾得翻我哋之前講過嘅節目啦。咁啊，有興趣可以喺嗰度再聽過啦。係啦，咁IG 又有啦，裏頭所有資料都喺晒嗰個 website 嗰度噶啦。咁另外就係如果大家想請我哋飲杯咖啡咧，哎呀，多謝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裏頭有個 link 嘅，咁你撳一撳，好簡單。係啦，好感激各位高抬貴手，等於你上網買嘢一樣，係啊，係咪啊？多多益善，多多益善少少，唔該，係係啦，請我哋飲杯咖啡。咁 thank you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想講甜嘢啊，咩甜嘢啊？甜嘢，我以為你一朝早要我做填空題添，真係唔係啊，因為咧，你知香港咧，其實唔係個個都講純正廣東話噶嘛。因為比如我婆婆咯，係因為上一代嘅人咧，好多都係喺中國大陸移民嚟香港嘅。係啊，尤其是嗰陣時，佢哋好多係即係因為唔同原因啦，咁落到嚟香港啦，係咯。咁佢好多人，譬如老人家老一輩嗰啲咧，通常都仲有啲鄉音。我記得咧就係甜嘢，食唔食甜嘢啊？咁樣咁我個腦就成日諗甜嘢啦。喂，呢啲甜嘢嗰啲應該係好廣東式嘅鄉音嚟㗎，係咪啊？即係嗰啲應該係嗰啲客家嘅前輩。我諗係㗎，係啦。喂，但係你街邊見到嗰啲係糖水嚟㗎咩？會唔會係其他嗰啲？即係佢仲有賣埋其他嗰啲甜品啊？即係比如話嗰啲咩合桃酥啊、雞仔餅嗰啲會唔會有啊？唔記得啦，好細個，但係就記得有豆腐花。因為好多時都會喺街有豆腐花賣嘅嗰陣時。當然啦，你講嗰啲雞仔餅嗰啲咧，就會再搭嗰啲格仔餅啊。格仔餅係邊隻啊？花生醬咯，加椰絲咯，嗰啲格仔餅好新潮啦。其實嗰啲係已經係我後生啊！哇，你咁虛偽嘅，咁樣踢自己啊嘛？係咯，乘機讚自己兩嘢啊！冇辦法，係咯，商業考慮，心態年輕啊！冇錯。咁你咧，你中唔中意食甜嘢㗎？其實？我其實自己唔係好中意食甜嘢，係啊，但係甜嘢對我嚟講係一種獎勵，即係我唔會日日去追甜品食，日日去追啲甜嘢食，但係問題間唔中嚟一鑊嘅話咧，你會好 high 噶嘛？係，你最中意食咩咧？我自己如果係講甜嘢嚟講咧，我如果話最中意食都係糖水，廣東式糖水，係，但係咧又好衰嘅，因為又有一個 term， 有一個講法叫做。最好嘅廣式或者港式糖水係唔甜嘅，唔係呢唔係好甜，唔係唔甜，唔甜又俾人話嘅，係即係唔係話你即係煮出嚟成碗粥咁嘅款，最緊要係你食到係知道佢係甜，但係你又覺得佢唔甜，係啦，呢啲就最高境界啦，係啦。
咁但係喺外國人嚟講就唔係嘅。係啊，你諗下佢哋呢度食嗰啲嗱，我哋香港以前買嘅蛋糕大部分都係忌廉蛋糕啦。係呢度啲蛋糕我啱啱第一次，即係好耐之前過到嚟嗰陣時買第一個蛋糕，以為佢係 cream，跟住舐一下 icing 嚟嘅，係咪啊？icing嚟噶，跟住咬落去硬嘅，第二咁甜嘅。係啊，因為咧你要諗下外國人咧，通常譬如話甜品啦，都係最後先食啦，係咪一餐？咁其實大部分嘅人喺嗰個佢哋攞個糖咧，其實攞嚟提神嘅 energy， 即係話因為夜晚啦完啦就會有個甜品啦再都幫你再即係臨尾先嚟 sugar high， 臨尾 sugar high。另外仲有咖啡咧，咖啡都係異曲同工之道嚟嘅。呢樣我冇諗過，因為我飲齋啡啊。唔係，咁咖啡都係啦，即係咖啡令到你提神啦。當然啦，係咪？咁最後咧，意大利人啊或者歐洲人咧，佢哋最後都會要 Do you want a coffee？ 係啦，就係 taste my free coffee 落去。就係話你想唔想再留耐啲？會唔會個 conversation 即係傾偈會傾耐啲？話唔定食多餐咁嘅款係咪？係啦，譬如話你約咗個靚女係啦，又嚟飲杯咖啡啊！嗱，唔好諗其他嘢啊！又嚟飲杯咖啡啊！咁又得噶嘛？講糖水啊，糖其實係一樣好特別嘅嘢嚟，我覺得係啊。糖係一種可以掌控人嘅歷史軌跡嘅其中一種衍生物嚟嘅。係即係點樣咧？冇啊！即係其實你諗下，人嘅歷史有好多嘢係改變咗我哋嘅行為邏輯嘅。係咁甜嘢其實唔係淨係人類，包括動物都係。你森林裏面有隻馬騮，一粒熟嘅果實同埋一粒唔熟嘅果實，佢會食邊隻先咧？梗係甜嗰隻啦。即係呢個係生物嘅本能嚟嘅。係咁原來糖咧，我哋而家見到一粒粒糖咧，要真係整一粒糖咧，係非常困難噶。原來係噶，你其實即係好似鹽同埋糖，其實都係一個邏輯，就係我哋而家今日見到好多所謂嘅雪白嘅鹽同埋所謂嘅白糖，其實係經過好多年嘅進化，係啊，先至變成佢而家嗰種 format。嗱，原來咧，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糖係一個好矜貴嘅嚟噶，因為咧，我哋大家唔知道點樣去 extract 嘅，叫做即係提煉啊，提煉出嚟。一開始嘅時候，原來咧係即係比較皇族啊、貴族啊先有，因為蜜糖啊。蜜糖其中一種啦，係啊，蜜糖或者果糖啦，但係果糖嘅時候佢哋都唔識用噶，都係蜜糖開始，或者跟住後期少少啦，有麥芽糖啦。麥芽糖就比較特別啲，麥芽糖係一樣點講好咧？我覺得如果我冇記錯，唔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係喺亞洲或者中國誕生嘅，係一定係中國，因為咧，我可唔可以話一定咧？印度咧，即係中國印度，我唔知道啦。唔係一定係中國啊，因為印度係唔以前佢哋古代啦，佢哋嘅小麥產量唔係好高，甚至乎如果我冇搞錯，應該係冇添㗎，係佢某段時間。嗱咁，因為佢哋嗰邊唔適宜種小麥㗎嘛。OK， 嗱咁一定係中國啦。個原因係咩咧？嗱，我哋而家知道咧，當我哋患上一啲譬如糖尿病啊，或者咩就話唔好食飯啊、麥啊咁樣嘅，大家明啦。原來咧裏頭係實在好多糖嘅，即係糖分啊。咁佢咧精澱粉係啦，係咁佢哋咧即係以前用就係用麥啊、米咧去提煉或者去叫做個字係 fragmented， 叫做發酵，係啦，令到佢咧變成一個糖，但係都仲未係。我哋見到一粒粒糖啊，係一個糖漿啊，用麥芽糖啊，總言之係硬身添嘛，仲係係因為佢個化學結構唔同噶嘛，佢基本上我記得好耐之前讀高中嗰陣時，讀書讀過係唔係好耐啫？哇！你又唔好咁樣，真係我都唔敢認啊！真係葡萄糖同埋麥芽糖係兩個唔同 system 嚟噶嘛，佢哋嗰個基礎邏輯唔同啊嘛，好多嘢都係所謂 glucose 同埋 fructose 之間嘅分別啊嘛，係啦，即係葡萄糖同埋果糖之間分別啊嘛，而葡萄糖應該係果糖嗰類嘢嚟噶。所以佢嗰個化學架構唔同嘅，係啦嗱，咁啊到最後咧，即係近呢幾千年，到最後咧已經幾千年啦。到最後咧呢幾千年咧就我哋人類就用 sugar cane 啦，即係竹蔗啦，或者蔗糖啦，係啦。咁啊用蔗咧去提煉啦呢一啲咁嘅糖。我哋見到糖咧，其實我哋英文有個字叫 crystallize， 即係晶體化，就係晶結啦，係啦，結晶啊結晶。亦都想順便打一句，就係我哋今日講到糖呢個 topic 咧，其實
因為呢個 topic 可以有好多個方向嘅。咁當然我哋亦都講到，我哋而家開始講到話呢個用呢個蔗嚟提煉糖，呢個當然會涉及到好多關於殖民嘅歷史啊，呢類嘅嘢。我哋今日就唔打算講呢方面嘅嘢，咁啊唔係話對呢方面冇尊重，而係因為呢個今日唔係我哋嘅本意，以後有機會再會講翻呢個 topic 嘅。咁另外咧就係而家市面上賣嘅糖咧，大概有80%咧都係 from 呢個竹蔗噶啦，即係蔗噶啦，蔗糖噶啦嚇。另外你係講市面上嘅白糖嘅啫，白糖咁差唔多啦，應該係。因為另外2成咧有啲叫做 sugar beet 甜菜頭啊。咁啊，用嗰啲去做嘅，咁 depends on 咧，你喺邊個地域咧，可以種到啲乜嘢咧，就會攞嚟去做糖咁樣樣嘅。係啦，攞嚟提煉嘅係啦。咁另外就仲有好多唔同嘅糖嘅。咁我哋仲有麥芽糖啊、果糖啊，同埋其實我哋而家現時生活接觸最多，亦都係最唔健康嗰隻，係就係 corn syrup 粟米提煉出嚟嘅糖漿。因為我哋其實而家生活中好多嘅現成嗰啲，即係你可以即刻喺超級市場買到翻嚟，包括汽水啊、甜品啊、小食啊、零食啊嗰啲啊，大部分嘅甜味來源其實係用緊粟米糖漿嘅。粟米糖漿嗰個陷阱喺邊度呢？你會食好多，你都唔覺滯，因為糖食得多呢，你會滯噶。係粟米糖漿呢，係唔會噶，係糖漿嘅。你講緊糖唔係咁平時我哋食落口啲嘢，比如話你買現成嘅蛋糕，係 pack 好 pack 噶啦。係你如果唔係仔細睇，你唔會知佢裏面咩嚟。我知佢會寫住係 corn syrup 嘅。佢有唔係佢如果係個原料，佢係用 corn syrup 嘅話，佢一定要寫明噶嘛。起碼呢度即係喺加拿大嚟講，應該冇得呃啦呢啲。我驚佢淨係講 sugar 咋。唔可以咁樣噶，唔可以噶。你包括而家飲罐汽水啦，係無論可樂又好，雪碧又好，如果各位屋企而家有罐汽水係最近買嘅。即係你唔好攞罐10年前嘅同我比啦，我唔知啊。咁啊，如果你望翻佢嗰個原料嗰個成分表咧，係佢會寫住呢個 high fructose corn syrup 噶。好嗱，咁我哋休息一陣先。之後翻嚟我哋繼續講包到甜到入心嘅嘢，好冇？好啊。三國有周郎，我哋係餓狼。餓狼資訊中心 ，Orlong Resource Centre。你知唔知其實糖以前係超級奢侈品？喺中世紀歐洲，糖貴到好似黃金一樣，甚至有人會用嚟展示身份地位，唔係人人食得起。另外，糖仲有一個幾有趣嘅用途。以前醫生會用糖嚟包住苦藥，令病人容易入口。其實就係我哋今日糖醫藥丸嘅起源。而時至今時今日，糖仲會影響我哋嘅大腦。當你食甜嘢嘅時候，大腦會釋放多巴胺，令你覺得好 happy。不過呢種快樂其實好短暫，之後仲可能會覺得攰或者情緒低落，所以有時會越食越想食。你好，你已被接駁到餓狼傳說嘅留言信箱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之後，先再打過嚟啦。各位狼仔狼女，如果你想一次過揾晒我哋餓狼傳說 Orlong Talk 所有嘅內容，可以上 bilibala.ca 呢個全新 podcast 網頁，入面已經整理好晒我哋所有嘅集數、節目資料同埋最新嘅更新，一入去就可以好方便咁慢慢聽。不論你係新嘅聽眾，定係一路支持我哋嘅狼仔狼女，都可以一次過喺呢度重溫更多嘅內容。記住 bookmark 定，隨時翻嚟同我哋一齊餓住聽啦！好啦，翻嚟我哋第二節嘅餓狼傳說係啦。頭先我哋講緊糖啦，係咯。我又喺咪後又問你一個問題咧，我 put you on the spot 啦，呢啲叫做 OK。咁大鑊，即係擺你上台啊 ，put you on the table，OK。死咯，死咯係咩意思？即係將佢會冧啊？唔知啊，你問啦，係。咁就係嗱，我哋中國人咧就有好多唔同嘅糖嘅，當然頭先講咗啦，有幾隻咧我哋成日用嘅冰糖，片糖、麥芽糖，要嚟做乜嘢嘅？即係煮餸嘅時候。嗱，啱啱我哋講嘅呢3隻都係傳統嘅糖啦。當然我哋而家會用好多白糖啦。係。咁其實如果你話要分類嘅話，呢幾隻糖，
即係俾人嘅印象或者佢實際用途啦咁講啦，俾人嘅印象冰糖係最好嘅。係OK。冰糖所謂嘅最潤，其實所謂嘅最潤，因為個雜質少。即係最乾淨。佢係喺我哋可以提煉出白砂糖之前，其實所謂嚟講純度最高嘅一隻傳統糖。咁所以冰糖係適合攞嚟整即係比如話燉湯啊、整糖水啊，用冰糖就會最好。仲有燜牛腩啊，係啦，整紅燒肉都係㗎，其實。係啊，因為令佢反光係嘛？炒糖色啊，即係炒嗰個糖膠底。係。另外片糖咧，佢相對嚟講，無論你係白片糖、紅片糖都好啦。係。佢會比，因為佢嗰個成型同埋釀製方法會比較多雜質摻咗去裡面。唔係你講緊雜質會唔會係 metal 啊？即係 metal calcium 啊，因為佢用唔同顏色咁樣。佢係佢個風味問題。或者你可以咁理解啦。呢個係由蔗煉出嚟嘅，咁佢裡面嗰個最接近蔗嗰個含量會比較高少少，包括佢裡面嗰啲微量元素啊，佢個色水啊，即係佢過濾得冇咁乾淨，但係佢都係提煉得出嚟㗎啦。咁所以佢會包含咗比較多個風味喺裡面。咁所以佢就比較適合嚟做糕點。比如話啦，舉個好好嘅例子，馬蹄糕係應該要用紅片糖整嘅，原因係因為個風味啦。係啦，當然馬蹄糕本身係一種糕點，同埋佢片糖會俾到一個比較好嘅味道俾佢，因為佢裏面有一種香味喺裏面嘅。咁亦都除咗係佢因為有少少焦糖嘅味道之外啦，佢本身亦都有其他嘅 flavour 可以 add 到落去嘅。咁另外麥芽糖咧，咁亦都係一樣好特別嘅嘢嚟嘅。麥芽糖當然我哋最常用嘅就係攞嚟整呢個冰糖葫蘆啦。係啊，唔係我最常用係 barbecue， 唔係 barbecue 亦都啱嘅，係嘛？因為麥芽糖係我哋尤其是廣東嘅任何燒嘢類嗰啲嘢，係包括你話叉燒啊、炸大腸啊、燒鴨啊，甚至有時乳鴿，即係呢個另外一回事啊。但係你所謂我哋要上皮水嘅時候咧，通常個皮水都係麥芽糖加醋。呢個就可以令嗰個燒出嚟嗰嚿燒腩靚仔兼夾嗰個皮脆口。講開脆，咁糖係會令到啲嘢脆嘅啫，係嘛？同埋醋，你要唔係燒嘢嚟講就係嗰個比例通常係水、麥芽糖、醋撈埋一齊上個皮水。佢當然要掛乾啊，不過呢個係另外一回事啊。呢個係由此再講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大把嘢講啊，真係。嗱，我哋都講到咁多糖啦，其實兜嚟兜去，我哋最想講翻個 topic 都係我哋點利用糖。係，而我哋廣東人啦，利用糖，我覺得就係糖水咯。係啊，你最中意食咩糖水啊？我自己個人嚟講，我最中意食嘅係合桃糊。合桃糊啊？因為有啲 nutty 嘅感覺。唔係，因為我唔夠腦用。我係中意黑色嗰啲嘅，即係芝麻糊。你講到好有歧義。唔係，其實係咁樣嘅，我係中意兩溝嘅。即係溝乜嘢咧？豆腐花、黑白雙煞，整個太極俾你添，好唔好？最好啦。哇，咁貪心。唔係，因為咧豆腐花本身咧，就你要落個薑糖噶嘛，即係你要落個薑糖水，去食豆腐花嘅本身。咁但係我咧就如果唔用薑糖水咧，就要最好就有個芝麻糊，嗰個口感咧係將有啲少少鞋鞋地嘅嘢，跟住擺落個滑滑地嘅嘢，哇！呢絕配，我覺得係。咁真係太極嘅真意喎，真係。係咪啊？左右啊，全部有晒我哋。係啦，係咪？我呢啲咪咯，呢啲咁嘅人係咪啊？自剛自由啊嘛，本來係咪真係？係咪啊？你會希望佢係俾到嗰種甜味嘅愉悅感俾你，係，但係又唔希望佢甜到話，哇！食完呢碗嘢，我只問又飲3杯水噶嘛款。講起豆腐花咧，早幾年咧已經拍咗一段片，攞嚟翻煲嚟，就係教大家點整豆腐花嘅。咁我咧，即係如果大家可以揾就揾到啦，我亦都擺埋喺個 link 度啦。咁大家可以睇翻，因為咧，呢個整豆腐花原來係好容易嘅事。係啊，其實你識整豆腐花就識整豆腐噶啦。嗱，上個禮拜咧，你咧就整咗個薑撞奶俾我。係啦。嗱，我話俾大家知啦，嗱，呢度講啊，你都未知，我係唔飲奶嘅。結果我整碗奶俾佢食。結果因為咧，嗱，上個禮拜咧，我哋就即係話咁耐冇見啦，係啊，大家出嚟食下飯，終於可以出到嚟食到飯啦，唔使係啦，即係唔使你個病貓咁嘅款。咁跟住佢就嚟我屋企啦，咁然後咧就阿臥底咧
就整咗個帶咗樽咩奶啊？你自己講啦。水牛奶即係 buffalo milk。冇錯啦 ，water buffalo milk。water buffalo milk。點解 buffalo 咪水牛咩？仲要 water buffalo 咪水牛咯？唔係㗎 ，buffalo 你可以代指，其實因為我哋嗰個體系嚟講，buffalo 其實可以指美國嗰啲野牛㗎。哦，當然佢哋個即係佢哋嘅野牛兩個即係系統啦，個 bison 一個係呢個 buffalo 啦。呢個唔係動物大遷徙嘅環節。OK，咁但係咧，咁你就整咗個帶咗個水牛奶嚟啦，然後就好快手咧，整咗個薑撞奶糕。佢仲要問我有冇薑啊？你屋企？我得一嚿嘅啫。佢我再買啲啦。咁啊，再多啲薑。我估唔到要咁多薑嘅。不如你講講你點？我話俾大家知，我係唔飲奶啦，唔食即係白色嘅嘢嘅，即係除咗豆腐花 ，OK， 係啦，即係白色嘢我都唔係好中意，即係所以專呢個溝啲黑嘅落去係咪？係啦，和翻個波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就整一個薑汁奶，咁啊誠意拳拳，我冇理由唔食啫，係咪先？係 ，thank you。但係我聞到幾香喎，咁啊食，哇，好好食喎，好好食喎，啱你胃口啊，啱喎，太好。你不如講講點整啦。其實薑撞奶咧，點解要攞水牛奶呢？因為水牛奶出嚟嘅效果最好。因為其實佢嗰個即係有一個比較科學嘅角度嚟講，係薑裏面嗰啲薑粉同埋奶裏面嘅乳糖蛋白，產生反應，而令佢凝固。咁其實你話普通喺屋企攞其他奶整唔整到都得嘅，我都試過，效果冇咁靚仔咁解嘅啫。唔係，你嗱我哋喺加拿大啊。你話其他奶，咁其實加拿大嘅奶係叫做偏稀噶嘛？係啊，其實係，即係所以我試過最低用 2% 都整到，係，只不過整出嚟嗰碗嘢就叫瓊到，但係晾唔住隻羹。要晾隻羹。我覺得你一碗成功嘅薑撞奶嗰個 standard 就係要晾到隻羹。即係總言之係凝固咗嘅。凝固咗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。咩羹咧？匙羹咯，匙羹係咯，當然啦，有啲重量啦。即係膠羹，佢攞啲膠羹試下先輕啲。呢啲叫出千啊！呢啲咁跟住點啊？嗱，咁其實嗰個整薑撞奶其實真係一件唔難嘅事情。你又唔難啊？唔係講啊，注意嘅係細節嘅啫。咁其實你需要係乜嘢咧？你需要有一嚿可以幫你磨到薑嘅嘢啦。你用嗰啲即係平時你見到整日本餐啊攞嚟。磨 wasabi 嗰個唔係嗰個就太貴啦，嗰個磨唔到薑，因為佢上面嗰塊鯊魚皮嚟噶嘛，嗰個係你要用嗰啲磨到薑，你可以用即係磨薑嗰啲啦，即係有啲粒粒突突啊，鞋手啊，你咁樣磨薑磨個薑汁出嚟，冇錯啦。但係日式嗰啲，如果你太細塊嗰啲會好難用噶嘛。其實你就買嗰啲西式嗰啲咧，佢有即係一個好似成個桶咁嘅款，成個雪糕桶咁嘅款，但係四方形嘅，係即係平家具店有嘅四面 grader 係啦，通常 dollar shop 都會有嘅，係啦。咁你要用最 fine 即係最細嗰個窿嚟磨啲薑。咁磨薑基本上嘅話，你個目標就係要每一個食飯碗仔，同普通我哋平時中國人食飯嗰啲碗啦，一碗仔裡面有1湯匙嘅薑汁。OK， 呢個薑可以酌量加減，但係唔好少過3/4湯匙。因為佢個薑汁或者薑粉成分唔夠咧，你就起唔到呢個化學作用。大家唔使驚啊，因為我咧就都唔係，即係我食到嘅薑味咧係冇辣味嘅，即係呢個辣味係接受嘅水平仲要高啊。係，因為佢其實佢因為陣間會講到糖啦，呢個就係糖個緊要嘅部分啦。糖有好多妙用嘅，因為糖係攞嚟和味嘅，係。咁薑汁咧，你磨完之後放咗喺個碗底先。係。跟住你呢個時候就要煲嗰個奶啦。嗱，咁嗰個奶我想講多少少咧，因為加拿大有水牛奶咧，都係過去呢10幾年左右嘅事嚟嘅。因為我啱啱嚟到嗰陣時係冇噶。而我喺加拿大做噶。係啊。我而家揾到嘅呢隻咧，呢嗰個廠叫 Hope， 佢係acronym for Healthy Organic Produce Enterprise。咁根據網上寫，佢係喺 late 2010嘅時候，先至開始出產水牛奶嘅啫。OK， 係啦。咁如果大家喺多倫多嘅話啦，咁我買到嗰間超級市場，唔介意透一透個名啦。喺嗰個 Steeles and Young 嗰邊，應該係東北邊少少有間叫 Ambrosia 嘅。
嘅超級市場，咁佢哋專係賣嗰啲 organic 嗰啲嘢嘅。咁嗰間就經常長期會有貨。有時 Longo's 都會有，不過就要睇，未必有嘅。唔係，就算有冇都好啦。我見到你嗰個嗰個價錢咧係平噶，即係佢嗰個啱啱賣特價啫。唔怪知啦。我見到咦咁平嘅，佢嗰個啱啱賣特價啫。平時嘅話都，但係平時都唔會爭好多。我覺得爭成2-3蚊啊，你都要2-3蚊，相對啲油價嚟講係想乜嘢？我相信嗱，即係額外提一嘴就係，我相信佢哋出產水牛奶，佢哋原意唔係俾我整姜撞奶用嘅。當然啦，應該係整啲新鮮 mozzarella 用嘅。係，因為呢隻亦都係攞嚟做芝士 mozzarella 嘅原料嚟嘅。咁你煲奶嘅時候咧，就你係要睇住個火，奶係唔可以離開嘅。尤其是攞爐頭煲奶，因為你知道奶咧得2個狀態，即係好似香蕉咁嘅款嘅啫，一係就熟，一係就唔熟。佢就得大滾或者唔滾。OK。佢一滾就爆噶啦，即係唔會即係小滾。係啦，好難。佢中間有一個好短嘅時間段。係咁，所以火第一件事唔好開咁大，攞中即係如果你嘅屋企嗰個爐頭1到10度，係我會建議你唔好開高過8度。係啦，因為要燶啦，係咪？唔單止係燶，同埋佢有時佢真係一滾起身，你反應唔過嚟嘅。唔係，我明白個原因啊，因為佢係個 density 特別。係啦，呢個都係。咁佢即係好似我哋煮嗰啲，譬如有啲粥啊，咁 density 咪好高嘅。同一個概念咯，係咯。咁你唔會一爆就爆噶啦嘛，大晒出嚟噶嘛，聲爆出嚟噶嘛，係啦。冇錯 exactly 係咯。咁變咗就係喺呢個時候咧，你煮嘅，因為呢個煮嘅過程咧，喺嗰個溫度大概需要7到10分鐘左右，視乎你個火開幾大啦。係。咁你可以落糖。基本上咧，如果你想食我哋所謂啱啱好個甜咧，我會建議你每一碗俾1湯匙嘅糖，又係我哋嗰啲匙羹所謂嘅。你想食冇咁甜，你就可以酌情減，但係最少唔好少過2湯匙嘅糖，因為你中意整4碗嘢。係咁，其實呢個糖咧最主要唔係俾甜味，就好似你啱啱你話你嗰日食嘅時候咧，你唔覺好辣，因為佢個甜味會和咗個辣味嘅。冇錯，啱。係啦，佢會令佢感覺上冇咁辣嘅，好似去食韓國嘢咁咯。係啊。哇！又俾你兜到喎，好食喎，好食喎！哇！跟住最後哇，辣到黐咗線。原來就係因為糖，係啦，甜味係可以幫你中和翻。佢唔係話真，因為其實辣係一種痛覺嚟噶嘛。係，但係你甜嗰個愉悅感可以幫你減輕咗少少你嗰種痛苦。冚咗佢，係咯，即係喺呢個腦裏面平衡翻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就要注意翻你煲滾咗個奶之後，所謂煲滾嘅奶咧，佢啱啱你見到佢就快喺度湧下起少少好細嘅好密嘅泡啦，你就即刻離火。咁通常咧按溫度嚟講，你希望將個奶，因為佢啱啱滾嘅時候大概係80幾或者90度左右嘅，係你希望將佢降翻低喺75度左右。呢個時候咧先可以攞嚟撞嘅。咁呢個就係細節所在啦。第一就係呢個時候煲滾咗奶嘅溫度啦。同埋啱啱我哋咪將啲薑汁攪咗喺個碗裏面嘅，係你撞之前揾啲嘢撩翻開個薑汁先，因為如果你有機會可以撇開啲薑汁睇一睇咧，係佢有啲白色嘅粉咧會沉咗底㗎。你唔撩翻開佢嘅話咧，佢等於將嗰啲化學作用嗰啲嘢咧全部沉晒喺底嗰度。冇錯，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將啲奶倒咗落去，呢個就係所謂嘅撞嘅過程啦。係跟住就唔使理佢噶啦。等大概5到7分鐘左右，係食之前放隻羹上去，你見到佢唔跌落去，咁你就成功咗噶啦。哇，就咁啊，就咁噶咋？即係因為薑汁係啊，就令到佢凝結咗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嚴格上嚟講，嗰日我冇做過嘢嘅。唔係，咁你都要知道啊，係咪？你要磨薑啊，係咪？咁呢樣你唔知係咪我做嘅咧？好啦，嗱咁啊，講到呢度，咁啊，一陣間翻嚟咧，我就同大家講我嘅豆腐花嘅秘訣啦，好唔好？好嘅，好，一陣講，轉頭翻嚟見。餓狼資訊中心 ，Orlong Resource Centre。糖喺烘焙入邊其實唔止係甜咁簡單。首先，糖可以幫助保濕，令蛋糕同麵包保持柔軟，唔會咁快乾。第二，佢喺焗嘅時候會焦糖化，形成美拉德反應，令表面有金黃色同埋香氣。
第三，糖仲會影響結構，例如打發蛋白或者牛油嘅時候，糖可以穩定氣泡，令成品更加輕盈。最後，糖亦都會延長保存時間，因為佢可以減少水分流失。所以糖喺烘焙入邊其實係一個多功能嘅關鍵材料。你好，你已被接駁到餓狼傳說嘅留言信箱，請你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之後，先再打過嚟啦。你有冇試過好想食嘢，好想追翻套動畫，又或者好想畫畫創作表達自己？咁你就係一個餓狼啦！餓狼傳說係一個關於渴望嘅 podcast， 無論你對食物、動畫、藝術、遊戲、知識甚至愛情有飢渴感，我哋都會講，因為我哋相信每一個人心入邊都有一個餓狼，而你就係我哋嘅狼仔狼女啦。餓得精彩啲，講得深入啲，餓狼傳說多啲嚟聽下啦。好啦，翻嚟我哋第三節嘅餓狼傳說。好啦，嗱，咁你頭先呢，阿臥底呢就講咗呢個薑汁撞奶啦，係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，我覺得豆腐花呢係異曲同工嚟嘅，係啦，因為又係白白地一劇嗰啲嘢係咪啊？係啦，咁所以嗰日我先食啫嘛 ，OK？ 你講完豆腐花之後，我仲有樣嘢講咁就嗱，咁啊豆腐花呢，其實呢，呢個 recipe 呢係我啲親戚啊老人家，係傳授嘅 ，OK？ 即係嗰啲係叫做獨家秘方。都唔係獨家，其實我睇完之後咧，個個都係咁整嘅，獨門秘笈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頭先用1公升嘅水牛奶啊，係啊，咁你豆腐花咧，呢個 recipe 咧就用1公升嘅豆腐花，啊唔係1公升嘅豆腐花，係啦，整出嚟係整出嚟1公升嘅無糖豆漿嗱，記住係一定要無糖豆漿。其實點解一定要無糖豆漿？因為咧個糖咧係會令到撞豆腐花咧係撞唔到出嚟嘅，係啦。啊！你會唔會講一陣間點解啊？呢樣冇乜點解，佢已經有雜質喺裏面，佢好難同你之後會落嚟瓊豆腐呢個 react 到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嗱，咁我哋一開始咧就好似你頭先咁講嘅，就係話你咪煮牛奶嘅，煮豆漿其實同你一樣噶啊，因為豆漿咧要講清楚買咩豆漿。我通常自己磨噶，你叻啲啊！唔關事，攞屋企有隻攪拌機整到。唔係，因為磨豆漿咧，我覺得太麻煩啦。因為咧，嗰個你啲豆又要啲好多工序啊。豆要浸，係啊，跟住又要篩下揀，即係將啲唔靚嘅豆揀出嚟。跟住又要攞個攪拌機打，你而家有豆漿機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唔係 even 豆漿機，你都要洗個豆漿機，因為洗豆漿機係一個好痛苦嘅過程。好痛苦嘅過程。咁我知啊，如果2-3蚊我買咗佢啦 ，OK， 明成個 idea 係我如果2-3蚊整到嘅，我做乜要整個幾兩個鐘頭嘅嘢咧？咁但係咧，自己整咧係包保靚嘅。係，如果你出去買，記住啊，要買啲係新鮮嘅豆漿先至好食嘅。咩叫新鮮豆漿？即係話你如果你盒裝嘅，睇配料要冇呢個防腐劑啊，冇糖啊，冇嗰啲添加劑嗰啲咯，係咯。我最近咧就最中意咧就去一啲韓國人嘅超市，去買佢新鮮嘅豆漿，即係話唔係入咗桶嗰啲，係佢一樽係即日咧就要賣晒噶啦，嗰啲豆漿。OK。外帶提一嘴，你令我諗起一間係 Mississauga， 我記得好似係越南人開嘅食豆腐嗰邊。哦，係啊，幾正嗰間嘢。係啊，係我哋有機會再提到係。因為係啦，冇錯啦。咁然後咧，咁你煲啦，同頭先你講嘅水牛奶咧係一樣嘅，即係咧你要唔好咁猛火，係啦，因為佢會易燶啦，同埋一爆咧就爆噶啦。係啊，因為結啊嘛。當然你話唔係煮極都唔爆個原因係咩咧？就係豆漿唔靚啊。嗱，係太氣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如果你煮極，咦咁啊煮極又話阿薯仔又話嗰個佢會爆嘅，會爆唔爆嘅？唔好意思，你唔好慳錢。OK， 你啲豆漿奶啲嘢係啦，你豆漿奶嘢。OK，咁然後咧就要你煲嘅時間咧就喺你另外一個煲。嗱，記住嗰個煲咧係最緊要咧就係平底。
OK， 原因係好壯啲，好壯啲，好壯啲。如果你圓鑊咧，就麻煩啦。你試下攞個圓鑊啊，攞包保咧會射晒出嚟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同埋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你見到咧最傳統整豆腐花嘅咧，就係攞個桶嘅。個桶唔係圓底嘅，係平底嘅。有冇種可能係以前整個圓底嘅碗比較難少少？都會嘅。OK， 但係我即我試過嘅，出咗事。OK， 咁大家唔好試啦。咁就喺嗰度咧，就準備咧就係1湯匙嘅粟粉，同埋1茶匙嘅石膏粉。想 confirm 下粟粉係咪即係我哋平時所謂嘅生粉啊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 corn starch 啦，或者生粉啦，生粉啦，係咯。咁另外就係熟嘅石膏粉一定要熟嘅，OK， 唔好生石膏，你唔好喺咩地鋪啊攞嚟打石膏啊！即係屋企邊個啱啱整親打石膏時候哼快落嚟咁啊！係啦，所以個 recipe 咧就係記住111嘅1公升1湯匙粟粉，同埋1茶匙嘅石膏粉。OK， 記住啦吓，記住。石膏粉係少過 ，OK 呢個生粉嘅，所以1湯匙生粉係1茶匙嘅石膏粉 ，OK， 咁然後咧就溝適量嘅水，咩叫適量嘅水咧？就係夠將佢咧嗰啲粉咧係溶解嘅。咁啊最緊要我就通常用個手指撩，當然洗手啊，大家吓，咁撩，咁然後咧你就要等嗰個。豆漿爆啦，豆漿一爆咧，你就熄火。唔好意思 ，take a step back。想問一問你啱啱話嗰個適量嘅水係喺嗰個即係另外嗰個煲，啊，將生粉、石膏粉同埋適量嘅水和開嚟變成一個漿。係啦，但係就嗰個漿唔好好漿，都要液液地嘅，即係唔可以太過漿，唔可以結晒。即係大家都知道生粉開啲芡啫，但係嗱，因為生粉攞之後好容易變成一個芡嘅。係，咁你嗰個煲其實係會唔會加熱嘅咧？要唔會加熱，千祈唔好加熱。另外嗰個煲係唔需要加熱嘅。係啦，係唔係加熱嘅就咁擺喺度得噶啦。豆漿要煮，另外一個純粹係攞嚟開嘅。咁你嗰個薑都係，你嗰個薑汁都係咁樣噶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擺到碗度噶啦嘛，你已經係啦。但係我唔係，我擺喺個煲度，因為整多啊。係啦，1公升，咁你咁樣啦，咁你就擺落個煲度，咁然後咧等到嗰個豆漿滾啦，然後記住滾嘅時候熄火啦，然後你繼續攞你嘅手指篤落去，唔係豆漿嗰度啊，就篤落去咧，即係嗰啲漿度啊吓，等佢肯定佢咧係冇晒嗰啲粉啊，因為佢會沉澱噶嘛，好似你講個薑嗰個薑粉一樣啦 ，exactly 係啦，會沉澱嘅，我哋就搞翻起佢。我唔想沉澱，因為個撞嗰個原理咧係同你頭先整薑汁撞係一樣嘅，係你將嗰個豆漿就咁撞落去。其實撞就唔使好大力嘅 ，OK， 即係就咁倒落去得噶啦 ，OK。兩個煲哼埋一齊，錄到自己又唔好啦，倒落去，務求咧令到啲石膏粉同生粉咧均勻地，就喺個豆漿度做到一個化學作用，咁然後就擺佢唔係7分鐘啊，15分鐘左右。係啦，呢個就要時間長啲，因為佢唔係分開4碗，佢一煲過。係啦。記住就冚蓋 ，OK。但係冚蓋之前咧，記住咧就擺一張抹手紙喺上面，咁就唔好咧。希望即係嗰啲倒汗水啊，係唔好跌翻落去，係啦，因為咁就唔靚仔啦。係啦，你知我最緊要咩啊？外表嘛，係就好似你咁樣，係啊，呢個外表係嘛？咁然後咧，你等之際咧，等嗰15分鐘左右啦。等之際咧，你就可以整個薑嘅。薑糖水啦，咁呢個好容易啦。你中意幾多薑，中意幾多糖，就擺落啲水度煲啦。呢個係你嘅份量啦。每個人嘅中意少甜啊，多甜啊都唔同。每個人有而且我覺得食豆腐花，每人有每個人唔同嘅口味啦。有啲人中意就咁即係糖啦，係有啲人中意薑糖啦，係有啲人中意桂花糖啦，係啦。咁有啲人中意薑桂花糖啦。嗱，我中意落多少桂花喺上面嘅，係咁有啲桂花香味係。你一豆腐花本身佢自己除咗豆香味之外，佢冇乜其他味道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記住啦，成段片就喺 YouTube 噶啦 ，OK。咁啊，大家你要 share 翻個 link 出嚟喎。我會 share 翻個 link 出嚟咯。 OK，係咪啊？咁樣咁我係好中意，因為我好中意食豆腐嘅。
咁隻豆腐花咧，唔係你講清楚先，你中意食邊個豆腐？唔係，我真係好中意食豆腐噶。嗱咁啊，你中意食豆腐啊？我中意食好多唔同豆製品，唔單止係豆腐，係包括豆卜啊、枝竹啊、腐竹啊、腐皮啊嗰啲，基本上我通殺嘅。係，我都係噶，我都係噶。咁啊嗱，咁啊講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休息一陣啦，轉頭翻嚟咧，我哋繼續甜到入心，甜到入肺。OK， 好。Once upon a time， 小紅帽阿婆變餓狼，餓狼資訊中心 Orlong Resource Centre。今集我哋講到糖嘅話，就唔可以提一提呢個紅糖水啦。紅糖水係為咗我哋重要嘅另一半喺佢哋生理期嘅時候會感覺好受啲。咁紅糖水裏面佢會有呢個好重要嘅微量元素，可以幫佢哋緩解到佢哋嘅症狀嘅。咁其實紅糖水最緊要嘅唔係糖，唔係薑，唔係裏面嘅原料，而係你嗰份心意。下次有機會嘅話，為你嘅另一半煲翻一煲紅糖水，俾佢哋暖心下。各位狼仔狼女，如果你想一次過揾晒我哋餓狼傳說 Orlong Talk 所有嘅內容，可以上 bilibala.ca 呢個全新 podcast 網頁，入面已經整理好晒我哋所有嘅集數、節目資料同埋最新嘅更新，一入去就可以好方便咁慢慢聽。不論你係新嘅聽眾，定係一路支持我哋嘅狼仔狼女，都可以一次過喺呢度重溫更多嘅內容。記住 book mark 定，隨時翻嚟同我哋一齊餓住聽啦！我哋又翻到嚟啦，係啦，翻嚟最後一節嘅餓狼傳說。嗱，咁啊繼續甜啦。咁頭先講咗兩個唔係好傳統，都幾傳統，我不過係異曲同工嗰兩樣嘢。但係唔係紅豆沙啊、乜沙乜沙嗰啲啊嘛。唔係，咁呢個當然係唔同一個category 嘅甜品啦，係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嗱，咁講紅豆沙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即係紅豆沙最貴唔係紅豆嘛，係嗰塊陳皮啊嘛，係即係好似綠豆沙最重要嘅唔係啲綠豆，係啲臭草。哦，但係唔係間間都會有臭草嘅喎。你喺加拿大買棵臭草都難啦，難㗎係咪啊？其實咩嚟㗎？其實我唔知，因為以前喺中國嘅文字嚟講，有好多字係其實反義嚟噶嘛。係以前所謂嘅臭，其實係即係唔係話佢等於香，而係話佢呢種嘢係一個好特殊嘅味道，所以叫臭草係啦。咁但係即係植物嚟嘅，植物嚟噶，佢生到根據我記憶之中啦，佢好似我哋嗰啲含羞草噶嘛款咧。但係臭草係咪海帶啊？真係唔係，又唔同嘅，兩樣嘢嚟噶。臭草係真係一種植物，係佢好似啲含羞草咁嘅款，但係啲葉排得冇咁密。但係你食嘅時候食唔到嘅，食到噶，唔係即係個味道啫，但係唔係食嘅，唔係攞嚟食嘅，因為佢個梗好粗嘅，佢啲葉又冇乜味嘅。OK，係啦，因為我以為海帶綠豆沙有聽過啊，海帶綠豆都係啊，但係呢個唔又另外唔關事，你只不過可以落啲海帶落去咁解啫嘛。哦，咁樣係啊，其實你講起呢類型豆類嘅糖水嘅話咧，以前係咪咁整我就唔係好肯定，我相信唔係添啦。係，因為有個偷雞嘅方法。我哋成而家話咧嗰啲煲完嗰啲出嚟唔起沙啊，點算咧？你可以將啲豆咧浸嘅時候浸開咗之後，係成兜嘢掟落冰格。哦，跟住點啊？跟住你要煮嘅時候，咪攞出嚟溶翻佢咯。因為你個冰個過程之中會將佢啲皮同埋佢嘅細胞打爛咗個結構，或者將佢大部分結構打爛咗，佢會比較容易起沙。但係唔好住，你中意起沙定中意？最少都見到一啲粒粒啊！我中意兩樣都有啲，係咯。咁你點樣整啊？分開一部分咯。哦，即係有一部分就攞嚟冰咗佢。係啦，或者主要嗰部分攞嚟冰咗佢。咁當然你酒樓整個紅豆沙，佢整一大煲20升嗰啲咁嘅款咧，佢會有隻嗰啲大嘅嗰啲隔離咧，嗰啲即係我哋所謂嗰啲篩咧。係。咁佢會將啲豆撈翻起身，再過一浸嘅。咩叫過一浸？揾個殼喺個即係個篩好大，好似個煲口咁大嘅。佢將佢壓翻出佢出沙，去咁一部分嗰啲皮，或者將佢壓爛晒之後，全部倒翻落去都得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係我聽過一個古方咧，煮嘅時候咧擺隻匙羹喺下面，即係嗰啲瓦匙羹，唔係嗰啲即係西人嗰啲。我知，我知，鐵匙羹啦，瓦匙羹擺喺入邊。嗰個邏輯係乜嘢咧？
I have no idea， 你有冇聽過啊？冇聽過，亦都未試過。我估咧就係佢會喐啊，即係好似一個咧，因為你煲嘅時候要滾噶嘛，滾嘅時候佢會一路有一個喐動嘅動作嘅，咁佢令到佢咧變成即係有啲嘢去產生多啲碰撞。係啦，個 friction 我唔知係咪啦，咁但係有少少道理嘅，不過就睇效果有幾多。呢個就係一個古方嚟嘅，即係有啲人係真係咁樣整，而真係咧可以整到起晒嘅。試下。唔係，我覺得我可能煲爛咧匙羹會，跟住佢變成裏面嗰啲沙。瓦匙羹你點會啊？我知，咁可能我大滾咧，下面噼哩啪啦咁，哼下乒乒乓乓咁啊！即係你食嗰啲係瓦匙羹我唔知啊。嗱，咁你嗱，另外啦，即係唐人咧就仲有啲糕點嘅。咁譬如話馬拉糕啦，馬拉糕其實唔係我哋嘅咧，馬拉咯，即係我成日諗起個名咧，但係唔知嘅喎。呢樣我唔知真係，我哋知道馬拉糕係一樣我哋點心入座率好高嘅。以前嚟講咧，而家應該會少好多啦，應該。唔係以前咧去飲茶咧就有馬拉糕噶嘛，係啦，後尾變成馬拉盞啦，後尾佢成底噶嘛。我知，但係問題你一定要食邊噶嘛，係會正好多嘅。冇啊，嗰啲傳統嗰啲係比較少啲啊。你比如話馬拉糕啊、白糖糕亦都，白糖糕應該係同順德嗰邊所謂倫教糕係一樣嘢啦，我覺得係。係啦，咁啊，跟住仲有缽仔糕啦，就係香港噶啦，係啦，即係以前香港讀小學啊、中學啊，街邊篤咯，街邊篤啊，仲要如果即係隔離有個女仔嘅話，咁啊雙色咁個款添嘛，係嘛？因為一個白嘅，一個黑嘅，黃嘅，黃嘅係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另外咧就仲有唔同嘅酥啦，譬如話嗰啲合桃酥啦、杏仁餅啦，係啊，嗰啲都算係中國人做嘅糕點嚟，係咪啊？其實咧，我哋整個糕點咧，好多咧係好特別。比如話有一樣嘢我好中意食，但係好利口不利福嘅咩咧？雞仔餅。哦，但係我覺得要靚嘅雞仔餅，因為好黐牙，同埋佢裏面即係會落肥豬肉，就好似我哋啱啱講到唔甜嗰樣嘢咧，係最好食嘅味道咧，係鹹鹹甜甜。雞仔餅就有呢種效果啦，唔係會生飛滋嘅咩？咁，所以咪利口不利福咯。嗰啲人話有鹹有甜生飛滋噶嘛，係咪真嘅？係唔知有呢樣嘢。唔係即係咁講啦，即係唔開名啦，又係因為呢個喺本地嘅呢度。呢個唔係一間，咦？你好似講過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唔係一間餅鋪，係呢個係一間火鍋店。哦，係啊。咁我裏頭有覺得幾熟食嘅。係啦，咁啊係 Richmond Hill 噶啦，咁啊一間，我覺得係多倫多僅剩翻嘅叫做港式火鍋店。咁佢裏面嘅出品其實係都幾好嘅，而佢好 surprisingly， 即係好驚喜地啦，係佢嘅好多同打邊爐冇關嘅嘢咧，都係特別好食嘅。包括佢熟食嗰度，你可以點個蝦多士啦，係啊，竟然佢嗰啲煎釀三寶啦，係佢個葉酸蘿蔔啦，諗起都想食啊，同埋佢個合桃酥同埋雞仔餅，係個甜品，佢個雞仔餅係整得好好噶，佢自己整噶，我唔知係咪自己整噶，但係佢 pack 住有得賣嘅，係，但係佢整得好傳統，真係將一塊雞仔餅裏面應該有嘅 component 俾晒你，少少黏牙嗰種感覺啦。你會見到真係有肥豬肉喺裏面啦，但係佢係製過噶啦，佢啲唔係真係整塊糕俾你嗰啲，佢啲肥豬肉通常要整呢之後，佢要攞糖醃一醃佢先嘅，即係要預製過嘅。咁仲有老婆餅啊？老婆餅又係一個好，即係點講好咧，引人入勝嘅嘢嚟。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老婆餅裏面冇老婆噶嘛，勾起你啲傷心事啊嘛！你唔好咁樣，你係咪要喺呢個台度反轉翻我照親啊？喂，咁老婆餅呢度其實都有一間整得好好噶，係呢度嘛？呢度係啊，係啊，咁啊老字號嚟噶，又係老字號嚟噶啦。咁啊，佢同香港嗰間又係同名啦，發音同名啦，但係個字唔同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咁大家又估下啦。但係佢哋專賣老婆餅嘅，佢哋喺 Scarborough 有個 location。咁啊，另外好似仲有一個，我唔知有兩個 location 嘅，有兩個 location，Scarborough 有兩個 location，佢哋好似係。其實以前咧，即係。有好多呢啲咁嘅地方賣嘅，而家越嚟越少噶啦。其實呢啲傳統式嘅糕點，因為佢其實係一種叫做吃力不討好嘅嘢啊，難整，功夫多啊，其實功夫多，利潤低啊。
你知道加拿大咩最貴噶啦？咩啊？人工最貴咯。好啦，嗱，講到呢度咧，我哋又離咗題啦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希望咧大家咧繼續咧支持我哋嘅餓狼傳說啦。咁啊，上我哋嘅 website 啦 ，bilibala.ca 啦，可以咧 send email 啦，IG 啦，我哋啦，全部咧我同我哋都會收到嘅。係啊，或者你哋有啲咩話想我哋即係噏下嘅，大家同大家傾下偈嘅，由大家即係陪伴下大家呢個，即係而家油價咁貴啦，希望我哋可以帶少少快樂俾你，等你真係感覺上冇咁辛苦啦。我希望油價快啲平啲啦，因為嗰啲人咧都係揸車聽我哋嘅咋。唔係咁都得咁講啦。有啲咩 topic， 我哋如果可以帶到資訊或者帶到歡樂俾大家嘅話，都可以同我哋講聲嘅。係啊，或者你想學煮啲乜嘢？因為咧，我哋臥底喺度咧，佢係乜都識煮嘅。哇！呢頂高帽笠得好大下，雖然我戴頂帽噶嘛，你唔好咁樣先得噶。係啦，話俾我哋知 ，OK。咁啊，講到呢度差唔多啦。OK，同各位講聲拜拜，祝你哋有個愉快嘅一天。拜拜，拜拜。各位狼仔狼女，如果你想一次過揾晒我哋餓狼傳說 All Long Talk 所有嘅內容，可以上 bilibala.ca 呢個全新 podcast 網頁，入面已經整理好晒我哋所有嘅集數、節目資料同埋最新嘅更新，一入去就可以好方便咁慢慢聽。不論你係新嘅聽眾，定係一路支持我哋嘅狼仔狼女，都可以一次過喺呢度重溫更多嘅內容。記住 bookmark 定，隨時翻嚟同我哋一齊餓住聽啦！